喂，府津入面究竟装了什么东西？九大仙蟲之首。大家好，又歡迎大家回到我的 channel 啦。平時我在大家的留言那裡都有看咧，話好想我可以分享一下我平時飲的養生茶啦，亦都咧好想知道咧我呢個綠色的貴婦樽入邊究竟裝了啲乜嘢啦。好，咁今天我就諗住同大家分享一少啦。不過在分享之前咧，我的工作人員就話要同我玩一個小遊戲去考考我喎。咁咧佢就安排了呢個眼罩俾我啦，就話叫我蒙住對眼之後咧，佢哋就會調亂我前面啲養生茶啦。跟住咧我就逐杯試，睇下試唔試得出咧邊一杯係邊一種嘅養生茶。我諗我應該都可以應付到嘅。開始啊！戴個眼罩先。嚟啦 ，OK 啦，系，咁我应该右手边第一杯先。右手边，哇，慢工咁样喎，我惊我扫冧。啱唔啱啊？紧张啊，死啦！闻下先。我头先闻到。洋金谷檸，其實呢杯應該是洋金谷檸檬。我未飲，呢個係應該係玫瑰花石盒，我未飲啊，我估係咪玫瑰花石盒啊？菊花杞子，是不是？不用喝啊，耶！桑葚南棗，這個最後一杯不用估了，一定是洛神花，桂圓玫瑰花。我真系冇睇噶，而家咧终于就可以入正题啦，玩完游戏啦。我今次想介绍嘅几样养生茶咧，都系可能喺我呢一段时间啦，我都会饮嘅。咁因为而家我哋系春天嘅季节啦，咁所以咧春天咧最适合咧就系养肝。所以我今日介绍嘅第一款嘅养生茶咧就系呢一个玫瑰石盒花茶啦。咁咧我谂咧大家玫瑰咧都听得多噶啦，即系玫瑰花系咪？其实我想讲玫瑰花咧。好香啊！係咧，即係女性嘅恩物咯，我覺得，因為除咗佢好靚好香之外咧，其實對女性咧係非常之有幫助嘅，即係佢可以唔單止可以美容啦，可以淡斑啦，亦都可以舒緩我哋嘅情緒啦，疏肝解鬱啦。哇！太多嘅好處咯，我都仲可以調理即係可以調節呢個女性嘅內分泌啦。哇！太多啦咁所以咧，同埋呢個玫瑰花咧，都係入我哋嘅肝經嘅。咁所以咧，春天嘅季節咧，飲玫瑰花茶咧係好好嘅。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呢一個石盒花啦。而家咧佢就曬乾咗啦，咁其實咧新鮮嘅石盒花咧就係好靚嘅，咁咧等可能擺張圖喺隔離俾大家睇下啦。咁佢就好似蘭花咁嘅，大家蘭花知道係點樣啦？其實同蘭花咧係同科嘅，咁所以嘅石盒花就好似一個蘭花咁。咁我相信咧石盒咧大家都會成日聽啦，咁平時真係即可能卷住嚟煲湯啊，或者沖嘢嗰啲石盒咧，就係營養價值係好高嘅，即被譽為係九大仙蟲之首啦。咁所以你諗下佢個藥用價值係幾咁犀利？石盒咧主要即係養胃生津啊，都可以抗氧化，亦都可以養肝明目嘅。咁所以咧我會將佢玫瑰花同石盒咧擺埋一齊。但係咧，我想話俾大家聽，我覺得最重要嗰個
因素是因為其實除了玫瑰花可以疏肝解鬱、舒緩我哋嘅情緒之外，其實石合花咧都係可以做到解鬱啦、舒緩情緒緊張同埋壓力嘅。同埋其實石合花咧佢嘅性質咧，佢係好溫和嘅，可以經常飲都 OK 嘅，即係唔會話好燥啊，或者係好寒啊咁。所以係啦，咁我就咁樣配搭啦。除咗我頭先講嘅功效之外啦，有咩好處啦？其實佢中都仲有好多嘅。咁咧，但我又講唔曬咁多咯喎。咁所以咧，我就會擺喺側邊咧，大家就可以慢慢參考啦。跟住咧，我要介紹嘅第二種我成日都會飲嘅養生茶咧，就係呢一個桑葚。俾大家睇先。就是这个桑葚蓝棗茶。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过桑葚，其实呢桑葚它的这个营养是非常之丰富，维他命 C 很丰富，它也有花青素，其实花青素也高过很多其他的生果的很多倍。其实桑葚也是可以补血养肝，同埋亦都可以令到你頭髮比較烏黑啦，同埋明目嘅，係好好嘅，仲有好多功效。咁咧藍棗咧，其實好多人都會知道啦。藍棗咧，佢嘅主要功效咧就係補血啦。點解我會用藍棗而唔係用紅棗咧？其實呢樣嘢咧，我自己咧不嬲都係偏向中意用藍棗嘅，因為其實藍棗咧就比較温和啲嘅，即係冇紅棗咁燥熱嘅。因為我自己有陣時咧會驚有時驚燥熱啊，上火咁有時會好容易生暗瘡，咁所以我就少啲用紅棗，我就改用藍棗，就相對地溫和少少咯。顧名思義啦，咁桑葚再加埋藍棗咧，佢嘅補血嘅功效咧都係好強嘅，同埋亦都可以養肝啦。頭先講到春天係應該養肝嘅季節啦，咁另外就係亦都可以美顏啦，因為佢係好多維他命 C 啊、花青素嗰啲，亦都可以對眼睛好啊咁。所以咧，其實我覺得呢個配搭咧都係非常之好啦，無論對女性又好，對男性其實都很好噶，因為桑葚都可以補腎很好嘅。好啦，跟住咧第三種嘅養生茶咧就係咩咧？就係洛神花、桂圓、玫瑰花茶啦。咁點解我會有呢一個配搭嘅咧？咁咧？呢個洛神花啦，其實如果大家有飲過啦，都知道咧，洛神花咧其實係酸咪咪噶啦，咁同埋佢沖出嚟咧係紅色嘅紅卜卜，好靚嘅，可以係幫你幫助消化啦、消滯啦，佢都有呢個補血嘅作用嘅。同埋咧，其實洛神花咧花青素咧都係好豐富嘅喎。同埋最緊要就係一樣嘢唔記得講，就係因為其實春天咧有陣時你都會覺得即係天氣好濕啊，個人好濕啊咁，所以其實洛神花咧都可以幫你去濕利尿啊，有呢啲功效嘅。咁而家咧就係桂圓啦，桂圓咧好多人都會知道佢功效咧就可以補血安神嘅。咁所以咧，我將呢三種嘢溝埋一齊咧，就可以有陣時咧可能春天咁樣酸咪咪咁嘅時候，我飲落去咧就可以提下神啊，即覺得個人會醒神啲啦。咁同埋咧，佢其實佢咁樣配搭咧，桂圓係甜噶嘛，咁佢所以咧飲出嚟咧就酸酸甜甜咧，個感覺咧就～好好味啦，咁多數咧女仔都會好中意飲嘅，咁又可以做到呢、這個抗氧化啦、美顏啦、疏肝解鬱啦，同埋呢個補血安神嘅作用嘅。耶！而家咧就係介紹第四種嘅養生茶啦。咁第四種嘅養生茶咧係咩咧？就係、是、大家經常都會咧飲到同埋聽到嘅菊花杞子茶啦。我諗大家呢個咧都應該唔會陌生噶啦，呢個配搭，因為呢個咧係經常咧都會飲用嘅。大家知唔知道點解會咁樣配搭咧？菊花咧其實好多人都會知啦，佢係清肝明目啦、清熱解毒啦，同埋佢係即係佢你可以舒緩你眼部嘅疲勞啊，或者係不適嘅，即係譬如可能你有陣時咧對電腦啊對得耐啊，或者係即係睇電話睇得耐，即係而家我哋嘅都市人普遍都會有呢個情況啦。咁有陣時有眼乾眼澀嘅情況咧，其實就飲菊花好好啦。咁咧杞子啦，杞子大家唔使講，其實大家都知道杞子咧係一個好滋補嘅食材啦。咁佢杞子咧，其實佢可以成日食啦，即係可以增強你抵抗力之餘咧，其實佢係滋補肝腎，所以咧呢兩樣嘢加埋咧養肝啦，亦都係可以清肝火嘅。菊花咧其實係偏
涼嘅，即係偏係啦，偏涼性少少嘅。而己字咧有少少偏均性少少嘅，一涼啦，一温啦，一清一補啦。咁所以兩個拍埋一齊咧，就會可以咧平衡翻佢嘅作用啦。咁所以咧咁樣配搭咧係非常之好嘅，係啦。咁如果咧你到成日都喺電腦面前啦，尤其是啦，即係上班一族啦，所謂嘅或者要成日對電腦嘅人啦，即係真係要多啲飲啦。因為我自己有陣時對住電腦太耐，我都會覺得好攰，咁我都會沖嚟飲下啦，即係都會我覺得好有幫助嘅，大家可以試下。第五種嘅養生茶就係咧呢個洋甘菊檸檬啦。我今日咧就用咗一啲乾咗嘅檸檬啦，因為方便啲啦，又費事切啦。咁但其實咧，大家喺屋企咧係可以用新鮮嘅檸檬去做都冇問題嘅。咁點解我會洋甘菊配搭呢個檸檬咧，可以舒緩我緊張嘅情緒？因為我自己本身我個人咧係比較緊張啊，咁所以咧我中意飲完咧洋甘菊嗰個茶之後咧，我先會覺得個人會好似鎮定啲啦，會好似個人舒緩咗自己個情緒會好啲啦。咁所以我就其實自己平時好中意飲洋甘菊。咁另外咧就係檸檬啦，檸檬咧大家都知啦，維他命 C 係好豐富啦，又有美白嘅作用啦。咁檸檬咧嘅感覺有少少即酸味味咁樣啦。咁所以咧我將兩個配搭埋一齊嘅時候咧，我飲呢杯茶嘅時候，我就會覺得哇！諗到個畫面啊，就係覺得哇好舒服嘅洋甘菊氣味啦，再加埋咧少少酸味味好提神嘅檸檬啦，咁感覺咧飲完之後就個人好 fresh 啊，即係你即刻會好似好醒神。咁因為咧春天咧有時個人咧會有時叫春困啊，咁有時咧因為啲濕氣好重啊，有時會覺得咧個人好似咧迷迷懵懵咁樣咧，即係唔係好精神。咁所以咧，我將呢個配搭咧就可以令到你個心情咧都會好啲啦。同埋咧洋甘菊咧另外一個作用咧就係可以有鎮定安眠嘅作用嘅。咁如果你除咗呢個配搭之外，你有時就咁洋甘菊啦，譬如可能你瞓覺之前可能飲沖一杯嚟飲啦，咁其實對你嘅睡眠咧都好有幫助嘅。咁所以咧，咁今日就介紹呢個洋甘菊檸檬啦。今日咧就同大家介紹住咁多款養生茶先，不過想同大家講嘅就係咧，其實咧每一款嘅養生茶配搭咧，或者係我自己飲嘅養生茶配搭咧，我都會去諗下嗰個性質啊，去點樣去配搭。有啲花啦，又或者係有啲嘅食材咧，佢嘅嘅屬性咧係唔一樣嘅，譬如可能有啲係比較偏寒涼嘅，有啲可能係偏温熱嘅。咁所以我有陣時咧就唔會將咧全部寒涼嘅養生材料咧擺埋一齊去沖嘅，因為咧如果唔係嗰户嘢咧就非常之寒涼，其實對女仔唔係咁好嘅。咁又或者唔會將所有咧好燥熱嘅材料咧擺埋曬喺同一户去沖嘅，因為咁樣咧亦都會咧好容易好燥熱啦，跟住就爆瘡啦、喉嚨痛啦咁樣。咁所以我多數咧就會取之平衡，即係我多數會係，譬如好似頭先咧洛神花啦。其中介紹一種花茶就係洛神花咧，其實比較偏寒涼嘅。咁但係咧，所以點解我就用呢個桂圓咧，同埋呢個玫瑰咧，就係偏温少少嘅性質啦，去中和翻佢嘅寒性。咁啊，等件事咧就冇咁寒涼咁樣咯。如果大家咧都有興趣咧，翻去試下我今日介紹嘅養生茶嘅話咧，你都可以翻去問下你嘅中醫師啦，睇下你嘅體質咧適唔適合飲嘅。如果大家咧都中意我今日嘅分享咧，就記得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記得撳埋下面個鐘仔，有新片就會通知你噶啦。如果大家都想知道咧其他功效嘅養生茶嘅話咧，都可以留言俾我噶喎。咁下條片見啦，拜拜。